歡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我哋咧就收到有居民嘅反映啦，咁就話喺走廊嘅一啲燈箱啦，或者係一啲門嗰度咧，就出現一啲神秘嘅標記喎。咁咧就引起一個廣泛嘅討論啦，就話會唔會有啲小偷啊臨近歲晚啊，唔係叫嗰啲叫探路啊，係咪摸底啊？咁我唔知道啦嚇。咁咧就係邊一個單位咧冇人嘅，邊一個單位剩咧，咁樣就做個標記啊，咁樣會唔會係呢啲咁樣嘅嘢啊？定係會唔會有啲咩係大工程啊，要換門啊、剩啊咁樣？我哋唔知道㗎。經過咗呢一個嘅研究同埋調查之後咧，就係同大家解釋翻嘅啊。喺嗰啲燈箱同埋呢一個嘅嗰啲門嘅地方啦，有一啲標記英文字同埋有啲數目字嘅標記咧，其實就係我哋個5年一檢嗰個年檢電力年檢啊，我哋嗰個同埋消防年檢啊，工作人員係做嘅一啲標記嚟嘅。咁至於個標記裏面有啲咩用咧？咁專業嘅人就做翻專業嘅事啦，揾啲專業嘅人做咧，咁我哋就唔去深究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呢度同大家講翻、解釋翻，標記冇嘢嘅嚇。咁佢哋喺嗰個工程同埋檢查完咗之後咧，就係會抹翻嗰個標記，咁樣就係就會唔見咗㗎啦，就會嚇。所以大家就唔使咁擔心嚇。呢個數目字同埋英文字組成嘅標記咧，就唔係啲乜嘢外來人，亦都唔係啲咩探路啊、摸底嘅小偷啊，唔係呢啲嚟嘅啊。呢度另外都要同大家講翻啦，就係因為咧，我哋無論係消防好啦，無論係電力年檢好啦，就係5年做一個年檢嘅啊。咁我哋所以咧，今年嗰個叫做財政嗰個叫做壓力咧，就係比較大少少嘅啊。因為5年一次嘅年檢對於今年做啦，然之後我哋又收咗呢個外牆嘅喉管啦，亦都係做咗呢一個嘅將其他嗰啲小工程咧，就係我哋嗰啲工程嗰啲師傅咧，就自己做翻啦咁樣啊。咁所以喺嗰個工程嗰個項目上面咧，係比起以前咧係多咗幾十倍嘅。我哋工程項目雖然嗰個工程項目係多咗咁多倍咁但係我哋嘅工程支出咧同埋以前咧係差唔多嘅。咁呢度亦都係同埋大家咧做一個定心丸先啦，就係因為我哋係第一年接手，發現有好多呢一個嘅濕濕星星嘅執漏嘅地方係要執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希望咧就快快脆脆咧就喺第一年嗰度咧就係搞掂佢。咁所以我哋第一年嗰個工程嗰個單數咧係會特別多嘅。我哋新入場接手咗差唔多1年咁上下啦，已經係應該要做嘅緊急工程啦，或者啲緊急維修咧，其實就已經係8899㗎啦。咁我哋預計咧過埋今年啦，即係連埋嗰啲年檢又過咗啦，工程又過咗啦咁出年嘅話咧，我哋應該係可以剩得多咗錢嘅，應該係可以睇下第二度再改善一下屋苑嘅情況。而今年咧雖然係多咗咁多開支，咁但係嗰個總開支咧比起以前咧亦都係少咗嘅。大家亦都唔好忘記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係減咗1% 嘅管理費，我哋冇加到管理費之餘咧，仲係減咗管理費嘅我哋喺減咗管理費嘅情況之下，工程多咗幾十倍嘅情況之下，我哋嘅整體開支咧同埋以前咧都係冇增加到嘅。咁呢一樣嘢咧我哋都係控制得好好嘅，喺嗰個叫做支出嗰方面啦開源節流啊，或者係減少浪費啊，或者係將呢啲外判改到自己做嘅一啲項目或者工程嘅話咧，我哋係一路都做緊呢個方向嘅。呢度同大家交代翻呢一樣嘢咁再下一期嘅天盛通啦，咁我哋亦都係會係講呢一樣嘢啦。咁咧就係會同大家咧係講翻我哋嗰個工程係做咗啲乜啦，或者係我哋將會下一年咧係會有啲咩新嘅項目係會做嘅。呢度就多謝大家收睇，多謝晒。